我忍唔住啦。有個酸菜師傅同我講，如果你想將酸菜魚做得好，你一定要識得打遊戲。點解呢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嚟睇材料先。首先呢，酸味嘅來源呢，酸菜、酸蘿蔔，仲有呢個係泡椒。泡椒呢，最好增加一種呢，就係綠色嘅指天椒嘅泡椒。而家新派裏面呢，可以加入檸檬嘅酸味，咁所以呢，佢係一個酸味疊加包袱嘅，不斷疊加技能嘅。好，然之後睇辣味啦，呢度3種辣椒呢，有負責出香味嘅、出辣味嘅。然之後花椒啦，呢度呢，黑胡椒同白胡椒係白胡椒8成，黑胡椒2成。硬成碎，你睇呢邊油啦，咁香味嘅來源咧，花椒油、菜籽油同埋麻油，佢樣樣味道咧都係疊加嘅，攞到一個複合嘅味道，所以你一定要識得打遊戲啊！魚買翻嚟咧，刮乾淨啲多餘嘅鱗啦，咁就將裏面咧個牙刷擦乾淨佢。咁我用嘅係鱸魚，咁我哋就起咗啲肉出嚟啦。邊鬼個叫你喺屋企整酸菜魚㗎？做視頻咁耐，佢哋又嘈咗咁耐，咁我做酸菜魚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魚骨、魚頭劈開佢兩邊。咁我哋就搞掂啲骨啦。而家我哋一條魚咧分解成魚肉啦、魚頭啦同埋魚脊骨啦。咁我哋就骨還骨、肉還肉處理。魚頭。呢邊係魚骨。魚骨呢度2嚿肉。咁2嚿肉咧，仲要將佢哋嘅肋骨咧片咗出嚟。肋骨咧，我哋就分3件啦。呢個純魚肉咧，我哋就幫佢起成片。一睇咧，嗱呢邊係頭係咪？我哋反轉佢。咁咧，我哋就向魚尾嗰邊片啦。咁樣啲肉先至唔會散係咪？冇錯啦，咁啲纖維就比較長啊。我哋咧為咗盡量咁去咗啲魚嘅腥味咧，我哋就俾啲鹽啦、生粉啦。咁呢個就係魚骨嗰部嘅，魚肉又唔同處理㗎噃。咁我哋幫佢撈勻啦，撈2分鐘到啦，1-2分鐘啦，撈到你手上你覺得啲鹽咧溶解晒啦，咁就可以沖水啦。嗱，你睇而家啲魚骨咧。好乾淨，佢索乾先好上粉煎嘅。如果濕立立咧，佢就唔好煎啦。魚骨咧，我哋就俾少少生粉落去，吸乾水就俾少少生粉。冇錯啦，跟住幫佢撈勻。咁咧有啲生粉黐住咧，佢煎先好煎嘅。魚肉嘅處理咧就會比魚骨複雜啲嘅。咁咧就係鹽同生粉分開嘅，呢度俾致死量嘅鹽啦。你唔使驚佢鹹噶喎，因為要沖水噶嘛。咁我哋就撈啦，撈到乜嘢程度咧？撈到佢咧啲魚肉咧起膠，鹽溶晒，跟住就可以去沖水啦。呢個鹽呢一步咧嘅目的咧係為咗個起膠咧，令到啲魚滑嘅。咁所以而家咧就幫佢沖水啦，因為佢太鹹啦，呢一步係冇咁多鹽，佢係好難起膠噶喎。因為我哋要快啊嘛。而家肉咧佢係晶瑩剔透啊，白醬嗰個感覺係咪啊？咁我哋就可以濾咗啲水佢啦。頭先呢部沖水咧，沖2到3次幫佢去鹹味嘅。咁而家魚肉咧就滑咗啦，俾啲生粉落去。呢一步俾生粉咧係為咗幫佢去腥。又沖佢，沖幾多次啊？呢個沖1次就得啦，沖走晒啲生粉得啦。通過生粉同埋鹽之後咧，呢個魚咧就冇腥味啦，同埋起咗膠啦，吸咗水分啦，同埋佢而家其實冇咩鹹味嘅。你唔好以為頭先咁多鹽啊！咁我哋而家幫佢鎖味啦。咁我哋呢度咧睇份量咧，大約係斤1、2兩咁嘅魚啦。我哋俾鹽咧就俾到4克就好啦，因為我而家個湯都仲有味噶嘛。然之後咧生粉咧我哋就俾2殼。跟住咧就將佢撈勻佢。你覺得啲魚咧重新起膠，咁佢就叫做撈好啦。咁你諗下呢個魚起咗2次膠，佢滑唔滑啦？冇可能唔滑嘅。我哋就俾少少胡椒粉落去啦。依下咧胡椒粉啊必須要有啊，但係唔可以食得串。呢一步係令個魚片咧佢帶少少胡椒粉味咧，佢食起身咧就會香啲嘅。使唔使放油封嘅呢個？唔使放油封，因為我哋好快就落鑊啦，撈勻就得啦。咁我哋備用啦。今日咧我哋用呢個酸菜咧係零添加嘅，用乳酸菌嚟純天然發酵嘅酸菜嚟嘅。你睇旁邊個包裝，如果你哋有需要咧，自己去嗰個櫥窗度買下。泡椒咧，如果你想佢辣味釋放出嚟咧，你就1開2；如果你唔想佢辣味釋放出嚟咧，就唔好開。咁我咧就切一部分，釋放一部分出嚟。咁然之後呢啲就唔切啦。第3個酸味來源就係呢個酸蘿蔔啦。酸蘿蔔咧大概切成3毫米嘅厚片，有得賣嘅街市。喺煎魚之前咧，攞個白鑊拌一拌啲酸菜啊，同埋啲酸蘿蔔先，激發啲酸菜嘅香味啦。令佢乾身啲，同埋乾身啲啦，爽口啲啦。嗱，你睇蘿蔔咧都有啲焦殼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拍起佢啦。我哋煮酸菜魚全程都係用菜籽油，魚頭魚骨先落鑊就煎咗佢，煎好一邊金黃你就反轉佢。而家2面金黃咧，我哋就撥開啲魚咧，俾啲薑片落去，爆一爆啲薑片，蒜片放一半，因為要一半嘅蒜片咧係蘸油嘅時候要生蒜嘅味。爆開埋啲薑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蘸水啦，整啲熱水蘸落去。吸住蓋等5分鐘，白湯出嚟啦。
咁我哋咧就撈咗啲魚佢啦，因為佢已經完全冇晒利用價值啦，已經滾晒嗰啲味出嚟啦嘛。我哋而家獲得一個好鬼靚嘅魚湯咧，我哋就開始放酸菜。而家咧我哋大火滾佢，令到蘿蔔同埋酸菜仲有呢個泡椒嘅酸味咧釋放出嚟。而家我哋大概煮2到3分鐘就 O K 噶啦。而家咧我哋幫佢調味，咁咧因應自己嘅買嘅酸菜蘿蔔啦，嗰啲酸嘢嘅酸度啦，就嚟放糖。咁我嘅酸菜咧比較酸嘅，所以你就放多啲糖。喪心病狂咁放糖，少少蠔油、胡椒碎可以而家俾埋啦，跟住俾鹽。我哋調完味之後，就將啲酸菜咧撈晒出嚟啦。因為我要翻呢個湯底嚟浸魚片啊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咧獲得一個酸菜魚湯啦。燒滾咗之後咧，我哋關到最細火，將啲魚片咧浸熟佢。放落去，一定要散下啲魚片，唔好黐埋一嚿嚿，就慢慢推開佢，將所有魚咧都浸到落啲水裡面。一滾就衰噶啦，千祈唔好俾佢滾。咁咧由住喺度浸咧，大概浸得1分鐘到啦，就 OK 啦。而家1分鐘咧，啲魚就得啦，晶瑩剔透，好亮滑嘅。鋪上面啦。倒埋個魚湯落去，我哋將啲生嘅蒜片咧就放上面，有生有熟先香噶喎。我哋俾一圈花椒油，花椒油同麻油咧係凍先香嘅，就唔適合大火加熱嘅。咁我哋就準備咧炸辣椒啦。我哋鑊裡面咧又放菜籽油，見到呢度有飆煙咧就關火啦，因為咧再升溫咧炸辣椒會燶嘅。就辣椒、花椒攪兩攪，好嗱聲就要潷佢出嚟啦。呢個就係我嘅酸菜魚啦，整翻啲原色，整翻啲紅色。哇！我忍唔住啦，酸香嫩滑，唔係鮮香嫩滑。呢個酸菜好好食，哇！呢個魚真係唔好食啊，唔好學啊，千祈唔好學。係 friend 就點讚加關注，有咩意見評論區見啊！